呢個係咩事？咩事啊？OK，咁呢個 app 咧就係呢個台灣駕駛賽車競速 X 外送員模擬呢一個 app，咁你撳入去就有好多嘅玩法啦。總之我覺得呢個 game 真係好好玩，你睇到我撞晒車就知。嗯？呢個係咩事？咩事啊？個大門出咗嚟喎，喂！啊！哇，凌空好勁喎！咦，我問下老細攞餐點先。這是要外送的餐點。而家又行返路嘅，點解？OK，睇下而家上車係點。我想問而家發生咩事？閂門㗎咯喎。啊疲勞駕駛，醫院正在處置。 ？OK，係唔得嘅。哇！一仔頻道，哇！搞成這樣，我回家都不好意思講。一仔頻道為大家直擊我嘅揸車技術。哇！好危險啊！咁都得。哇！OK，大家下次都可以試下玩呢個 game 㗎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完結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臨走之前記得訂閱一仔頻道啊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